在这里我继续跟大家分享一篇文章，作者就是 Joseph Nye。 Joseph Nye 本身就是一个前的美国的副 Assistant Secretary of Defense， 即是副参谋长。他也是美国的 National Intelligence Council， 即是美国的情报局的主席。现在就在哈佛那里就任教，亦都是 World Economic Forum Global Agenda Council 的其中一个委员。他这篇文章的名字就是 The Future of Force，将来的武力。这个武力是指国家与国家之间呢是个军事力量的对衡。他呢就是这篇文章是在发表在2015年2月5号。地点写作地点就是慕尼克 Munich。咁佢啱啱咧就係喺Davos 嗰度參加咗嗰個最近嘅World Economic Forums。咁咧佢喺嗰度咧想答一個問題，就係咧將來我哋嗰啲軍隊咧要點樣去準備打將來嘅戰爭。咁咧就佢話咧就係政府一向咧喺呢一方面都係一個好曳嘅記錄。咁咧就一向咧都答唔到呢個問題㗎。譬如咧，咁佢個例子就係咧喺越南嗰時個越南戰爭，咁美國嗰、那個軍隊咧就極力咁啊，將佢哋當時學到關於個 counterinsurgence， 即係話咧對抗嗰啲侵入嗰啲咧就壓抑住，唔肯將呢個消息放出嚟，咁引致咧喺打伊拉克同埋阿富汗嗰時咧要重新 rediscover， 重新要學過。咁咧就喺美國嗰個角度參加世界其他地方嘅所謂嘅 modern warfare， 即係現代嘅戰爭嗰度咧。咁啊，美國咧就成日咧都係發現咧，好多時咧就係嗰啲嘢咧，好似可以好快脆咧就失控噶啦。咁啊，因此咧，咁嗰啲軍事力量就要好快咁啊，要急劇咁增加個軍事力量。咁喺呢個咁嘅背景之下咧，咁就係要解決喺中東或者其他地方嘅問題咧，係成為一個嚴峻嘅問題。咁啊，佢咧睇一睇翻嗰個整個戰爭嗰個所謂進化啦。咁啊，喺第一代戰爭咧，就係講緊係喺Napoleon， 即係拿破崙嗰時，咁係一個以 lines and columns， 即係話係以一個陣型方陣形式，咁啊兩軍對互相廝殺。咁去到第一次世界大戰嗰時咧，就以主要一直以火力嚟作為嗰個先決條件啦。咁去到第二次世界大戰嗰時咧，就佢認為係呢個第三代啦。咁就德國用咧，就主要係用佢哋嗰個軍隊個靈活調動咧，嗰個 maneuver 即係容易調動咧，作為個戰勝嘅一個主要嘅因素。咁而家慢慢發展到第四代啦。咁第四代咧，將呢個戰爭個概念咧，由以前有兩隊軍隊互相面對面咁打咧，就變成咗呢一個前線呢個概念啦，就越嚟越模糊啦。咁咧就好多時咧，嗰個軍隊要進入敵方嘅社會入邊啦，咁咪就要將敵人嗰個政治意念咧係摧毀。咁然之後，佢而家就講咧，去到第五代咧，我哋再加埋咧。用一啲無人機啊，或者係用喺網絡上面嘅攻擊咁之類啦，咁使到咧嗰個軍人啦，同埋嗰個平民被襲擊嘅平民咧，可能咧根本係相隔成個continent 成個州，咁你即係可以好遙遠咁樣攻擊對方嘅敵人。咁呢一個前線同埋平民嗰個嘅模糊咧，越嚟越嚴重。咁咧就呢、這個就反映出一個好特別嘅現象出嚟啦。咁慢慢咧，嗰、那個國家與國家嘅戰爭咧，亦都有可能咧係有一啲非國家嘅單位侵入，譬如一啲恐怖組織啊，或者係啲軍事化嘅，或者係嗰啲犯罪集團咁之類。咁啊就～而家仲更加複雜化咧，就嗰個軍事化集團同埋嗰啲犯罪集團結合。咁佢用個例子咧，就係喺哥倫比亞咁啊，嗰個喺南美洲嘅哥倫比亞咧，咁佢哋嗰個嘅遊擊隊咧，就同當地嘅
毒販呢就結盟。而另外譬如舉例呢就係、塔利班嗰啲喺阿富汗嗰啲塔利班呢亦都同國際個 Al-Qaeda Tourist 呢個結合。咁亦都譬如呢而家呢喺Eastern Ukraine, 即係烏克蘭東部嗰度打緊呢就佢就話呢係同嗰啲Russian troop 同嗰啲蘇聯打緊，雖然蘇聯兵隊、蘇聯軍隊咧就係冇自己佩戴自己嘅徽章咁呢個，咁啊所以咧就而家我哋要好多嗰啲組織咧就係利用呢一個咁嘅Such organizations often take advantage of states that lack the legitimacy or capacity to administer their own territory effectively, launching a mix of political and armed operations that over time give them cohesive control over local populations. 咁就佢意思就話咧，有啲組織啦，咁啊利用咧嗰個本身國家嗰個嘅政權嗰個威嚴同埋嗰個冇能力去管理個土地咧，就溝埋一啲政治上啊、武裝上啊咁嚟到恐嚇啲居民咧，而咗控制一個地方。咁呢一個咧就係而家新式嘅所謂 war among people 咧，就係戰爭咧喺人民之間打嘅。咁呢啲咁嘅用各種各樣嘅武器打咧，就包括咗有而家電話嘅相機啦，又可以有啲改變圖像嘅軟件啦。咁加埋一啲social media 啦，嗰啲媒體啦，咁形成一個新嘅戰爭嘅形態啦。咁而家就好明顯發生緊，就喺Ukraine 同埋 Syria 兩個地方，而家都係用咁嘅媒體打緊嘅。咁呢一種咁嘅戰爭咧，可能嘅原因來自本身就美國本身個 overwhelming conventional advantage， 佢本身有個非常之大嘅武裝力量。因此咧，如果要真係打嗰時，人哋變咗一個asymmetry， 即係唔平衡啦。你咧就美國嗰邊就好大嘅軍事力量，相對於人哋嚟講好細。因此咧，佢哋要用一啲其他啲所謂 unconventional tactics， 一啲其他嘅方法嚟打。咁咧就佢提到中國咧，就喺中國嘅軍隊嗰啲計劃嗰啲咧，就話要講一個叫做 unrestricted warfare， 即係冇限制嘅戰爭。咁就冇限制戰爭，包括咧採用電子啦、electronic、diplomatic 就係外交啦、cyber 即係網絡上面啦、terrorist proxy 即係話恐怖組織嘅代替咯，即係揾啲恐怖組織啦、economic 經濟啦、propaganda 即係宣傳嘅形式啦。去佢就話 deceive and exhaust U.S. system 去欺騙同埋咧使到美國個系統咧疲於奔命。咁啊根據一個中國嘅軍方官員講咧，就話咧呢一個咁嘅戰爭咧個第一個嘅規矩就係冇規律冇規矩。咁啊就喺嗰啲恐怖組織亦都發現同樣嘅嘢，咁佢哋可以利用咧嗰、那個。一個政府的力量咧，嚟到去影響翻個政府，咁啊用一啲恐嚇手段啊之類，咁啊佢用個例子就係 Osama bin Laden， 咁啊總嘅嚟講咧，就係而家嗰個所謂伊斯蘭國啦 ，Islamic State 咧，亦都用緊一個類似嘅策略，咁啊有包括咗有武裝力量啦，亦都有一個 social media， 即係喺媒體上面嘅。宣傳工具，咁利用圖表相好恐怖嘅execution 啦，就係殺戮啦，咁就是去恐嚇啲外國人，咁希望達到佢哋嘅目的。咁佢而家講出咧就係而家係一個戰爭開始轉向一個咧，就係而家係好難預測將會點行嘅步驟，咁只可以時間咧，只要話俾我哋知咧，將來嘅戰爭會變成咩樣。咁就係呢個係一個美國嘅。前 Assistant Secretary of Defense 咁啊，佢發表個文章咁啊，大致上我個睇法就係佢講到好大略地，佢而家戰爭個諗法係一個全方位戰爭，就唔係再係咧局限於大家槍對槍、刀對刀、劍對劍咁樣打，就唔係啦，已經係影響到喺民生啊、政治啊或者宣傳各個階層都用到，咁呢個而家係新型戰爭嘅。
現象，我都大致上同意個睇法，希望同大家分享一下，拜拜。